Hello，接下來想分享嘅都係嗰份卷啦，即係嗰啲題目我都幾有分享價值。咁係啲初中嘅 geometry 題目嚟嘅。如果純粹講 topics 咧，應該係 Form 2左右嘅啫。佢涉及嘅嘢其實係真心淺嘅，不過問得好刁鑽，我形容係高中層次嘅初中課題啦。咁有辣有唔辣嘅，你其實睇翻每年啲答中率，你都睇到啊。by the way，答中 MC 答中率可以喺翻我個網頁 listenchan.com 跟住 free resource 度揾到啊，有齊晒CE 未擺，但係 DSE 咁多年嘅 MC 答中率同埋分類咧喺晒入邊噶啦。咁講翻呢條先，總之 rectilinear figure 即係叫做直線幾何題啦，有辣有唔辣。咁通常啲同學仔咧其實唔係唔識定理，係到時睇唔到個眼殘啊。咁於是乎我就有個技巧就唔係噶啦，少少嘅 advice 俾大家啦。善用熒光筆，我唔係講笑，善用熒光筆真係有間。我都明嘅，考 DSE 嘅特別係考 DSE 學校考試另計啊。考 DSE 嘅説話，張台勁細噶嘛，冇位擺噶嘛。你擺完個準考證，跟住擺份卷，跟住搞完 Q 記冇位噶啦嘛。但熒光筆係值得你俾啲 space 佢，俾啲空間佢，你空間要好好用下。係啦，因為真係咧，你肯間同唔肯間爭好遠。譬如呢條。老實實咁呢條唔係 past paper 啦，我唔知答中咗幾多啦。如果你一望我知答案咁咪非常之好咯。如果唔係，我見親你呢個卡關嘅喎嘅説話咧，其實你係爭啲顏色嘅啫，真係肯間就得噶啦。咁我俾你 advice 係同一樣邊長嘅同一隻色，廢話係咪？即係你冇人咁黐線嘅，你我一樣長嘅嘢咧就唔同顏色，七彩繽紛咁，唔好搞。AC 係黃色 ，CD 係黃色，同一邏輯呢隻藍色，呢隻藍色。啲字母當然你要認真睇啦，睇錯字母出事啦。咁佢真係要講咩技術嘅説話咧，都唔係技術嚟嘅，但係你可以留意下有冇重複嘅字母。有重複嘅字母咧，咁佢應該喺嗰位相交嘅。咁佢今日黃色喺 C 位相交，跟住藍色喺 B 位相交，證明我冇眼殘睇錯啦。OK 啊，OK 嘅説話咧，你即時就睇到喎，係咯，等腰三角形咯。咁等腰點啊？我就會 strongly advise 你兩樣嘢。第一，你如果係跟開我，你知我不嬲咁教啦。咁但係都唔係啲咩深奧嘢，所以我諗你跟開我，俾有啲錢你都唔會介意我咁講出嚟。係咯，就係你要計嗰樣嘢 label 佢咯。有 label 冇 label 爭好遠㗎。第二樣嘢就係你睇得出兩者一樣大㗎嘛，叻定先啦，寫埋出嚟先。因為你寫咗英文字母，你就可以寫到關係式。寫到關係式之後加加減減就好容易㗎啦嘛。當然即係今日仲有嘅，譬如 A dot boy 咩啊？呢隻啊42。冇啦，做完噶啦，因為等腰啊嘛，呢隻同呢隻一樣啊嘛，呢隻加埋360啊嘛，180啊嘛，咁所以我用個最慢嘅方法，最慢嘅啦呢個，你咁叫42加 A，咁叫42加 A， 咁咪兩隻咯，加多隻咯，叫180咯，咁你 soft 到個 A 噶啦，講真，你真係 soft 唔到打攞有啦，然之後咁你要計嘅 theta，咪就兩個 A 咯，明？係咁嘅啫，我話完咗噶啦。係啊，不過 just in case 有啲同學真係弱到一個點嘅，有啲尷尬。我試埋講樣嘢咧，即係對弱到一個點嘅同學仔係有用嘅，但係又要用 Q 機啊。咁我唔知係有用咗定冇用咗。其實 anyway， 42加個 A 就打 I 字入去，跟住加個 A 啊嘛，加個 I 啊嘛，咁就叫180。幫你化簡咯。哇，好廢喎！你咁講都係，我都覺得咁有啲廢。特別就係呢條數係好 Q 簡單嘅，你係唔應該用呢方法嘅。不過 in case 有朋友仔唔知，覺得你有用。如果你覺得呢個方法有用，咁就有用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唔使啦係嘛，係應該嘅。你覺得呢招用唔着係好事嚟嘅，證明你冇問題啦。於是乎即係96加減3個 I 啊，就叫0啦。咁所以96除3咪 A 咯。當然呢個唔係答案啦，因為 theta 係咩啊？就冇啊，冇難度啦。如果你覺得 I 呢 part 係多餘嘅 ，OK 冇問題。我都覺得 I 係呢條數嚟做啲多餘嘅，純粹講埋啫。好啦，第19條啦，19條同樣邏輯。喂，上面唔講，上面玩邊長啊，邊長都可以做埋嘅，但係講咗呢條先。要畫嘅就自己畫埋啦。Rhombus 菱形4條 B 一樣長，真係啊，肯間同唔肯間爭好遠啊。同埋咧，順便提埋你啊，到時考試如果冇圖嘅説話，佢講 BCDE， 即係同你講 BCDE 一係順時針，一係逆時針。到時你自己畫嘅時候小心啲。咁佢同一 B， 我當而家睇唔到圖啊。B、C、D、E 順時針咁可以嘅，但係佢冇講到明隻 boy 係尖角，即係 acute 噶嘛。咁所以你絕對有機會係需要畫定啦。另外一款就係 B、C、D、E 嘅兩款都有機會，明唔明我意思？
咁今日有圖就唔使講咁多嘢啦，但係你知到時可以冇圖噶嘛，順便提埋啦。好，翻嚟先。咁今日呢條4條邊一樣長啦。黃色嗰筆係到時你哋就，我唔知會唔會執你哋，應該唔會嘅。你啲熒光筆咪擺3袋，擺褲袋度咯。褲袋好似有啲危險，擺3袋啦，3袋唔會有人周你，係咯。加度張台好細啊嘛，我知。跟住呢隻係40度啊 BAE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睇字母好慢嘅，我教咁多年書，我睇字母都係好慢，真係書話慚愧。留意下呢中間位先，中間位啊，即係隻角嘅位置啊嘛，頭尾先至係隻角嘅開始同伸延結束啊嘛。咁你睇到中間個字係 A 度，咁就係呢隻噶啦。係如果中間就唔知咩 E、BED， 哦 E 喺度，你先要望下 E 啊呢隻定嗰隻啊之類嘅啫，明個意思。咁睇中間字母咯，係呢度40度。OK， 然之後老規矩啦，我都係會咁做啦。你要計嗰隻都係 left footer，通常佢要你計嗰隻都 mark 咗俾你嘅啦。OK， 咁成個圖得咁多喎，40度、90度，嗱有啲送嘅，譬如呢隻50度，你冇人唔知嘅，冇人會唔知噶啦。咁但係有啲朋友仔咧就唔識做落去啊嘛。但係你見到你間完就做完噶啦，真係你間咗咧，見到4條 B 一樣噶嘛。咁你4條 B 一樣，你見唔到2條 B 一樣啊？見唔到就真係老襯嘅啦。咁啊即係等腰咯，係咯，等腰咪 footer 咯。明嗰道理，同樣邏輯，咁呢兩條有一樣長噶嘛，一樣長之餘，咁你應該睇得出啦，呢條有 common 噶嘛，呢兩隻一樣大噶嘛，咁咪即係全部乜角都係等腰嗰啲角啊，都係 footer 咯。啊呢隻幾大就唔知嘅，當然你要寫得出就係180減2隻 footer 啦，但都唔緊要啦。點解啊？係咯，你肯寫 footer 就做完噶啦，呢條唔使撳啦係嘛？係咯，2隻 footer加個50幾180，就係咁咯，好鬼弱智噶。唔得，係啦，講住咁多先啦。不過費事你話，我哋係咪做唔到上面一條啊？做埋俾你，好 casual 啊。咁呢嚿嘢係個 rectangle 啦，BCDE 啦，長方形。跟住嗱，唔係我特別想講嘅嘢嚟啊。順便嚟啊，呢個9，跟住兩條一樣長。總之一樣長嘅邊咧就一隻色，斷估佢都唔會6、7隻色嘅。咁啊好多資訊咯，15。要計咩啊？C dot，咁我都係嘅。總之你要計嗰樣嘢咧，角就 theta，邊長就 x。有 let 同冇 let 係真係爭好遠嘅，因為 let 完之後你就好自然，呢個係本能嚟嘅啦。你好自然就會咧，你知道佢一樣長嗰啲，想抄落去，譬如 x 你知啊嘛，9你知啊嘛。跟住直，喂大佬長方形喎，你明點解我唔想講呢條，因為太淺啊。咁樣直角三角形喎，你篤機篤到㗎啦，或者我不嬲要求學生。自己睇到啊，你都睇到啦。3乘3係9，3乘5係15，3、4係12咯。OK， 咁知道12做乜鬼嘢啊？你睇唔睇得出呢隻 triangle 同上面呢個有咩關係啊？睇得出就做完噶啦。除非佢唔係直線啦，咁佢有寫明 straight line 噶嘛，係嘛？有冇寫啊？我冇寫 straight line 喎，真係係喎，記唔記啊？諗下先 ，body point 冇啦 ，F 係 line on AE 噶嘛。即係我驚咩咧？就係驚原來呢條咧就唔係一條直線嚟嘅，兩段嚟嘅，起角嘅，咁另計啦。但如果係唔係，佢而家講明 F 喺呢條線上面，即係一條直線嚟咯，一條直線過，咁大家知咩事啦？Similar triangle 咁比例係3比4，咁呢條友咪3比4咯。其實秒咗噶啦。你明點解我唔想講呢條啦？因為冇咩好講嘅，其實頂多係順便叫做話聲你知，係啦。所有幾何題都係嘅，一樣長揀低佢，知道兩隻角一樣 mark 低佢。乜下咧就會寫到識噶啦。你要計一隻角就 let theta， 你要計條邊就 let x， 有 let 同冇 let 就係爭咁遠。OK， 可以揀埋啲難度高啲嘅題目嘅，其實不過我諗會 defeat 咗我今 part 個 purpose 啊。係啦，講住咁多先啦。咁有咩想問就再問啦，或者你聯絡到我，解一次都好盡解嘅。係咯，加油咯。同埋呢隻好明顯就唔係淨係 for DSE 嘅啦。只要你係初中或以上嘅學生，你都會 come across with 呢類題目噶啦。好 ，so let's go today，加油，拜拜。